你好，我係阿童小童啊。今日咧係好黐線嘅日子，點解咧？係無啦間，我等到下車係有架 A22嘅，係算城巴啦。我問佢係咪 A22先？冇呢度過馬路，呢條街穿到街尾，點解用佢咧？我 O 晒嘴喎，真係喎，好恐怖喎！睇下 A22係用佢喎。我驚訝咯，而家係 A22用佢。哎呀，總之搭依架車啊，走咗啦！哎呀，A22啊！好，係太過恐怖嘅日子啊！係我真正咧係見過 A22係咁嘅。好，得唔到啊？係我特登咧係拍條片咧係 A22係咁嘅。再加埋我個 friend 咧係但正常嚟講咧係搭依架車係咁樣嘅，係無啦間咧係搭下咧係好似頭先嗰個情況一樣係冇行李架啊，先生。我 O 晒嘴啊，大佬！我唔敢搭依架車啊！我敢搭咧下一巴啦，真係。又係 A22嘅係時間表係咁樣嘅。好，得咁多啦，記得聽我同埋支持我啊！拜拜，拜拜。